食呢個松屋24小時開，咁喺部機度撳就有嘢食㗎啦。依家等號碼，呢度出餐，我哋坐呢啲台，媽幫我攞餐啊！係，有碗靚湯，跟住呢個爸爸嘅，呢個係最細碗嘅牛肉飯，個湯好靚，有隻蛋，有冇俾？個湯咧有啲豬肉㗎。爸爸個餐都到啦，就加咗碗沙律，跟住係超級多葱。好多葱啊！哇！啲蛋都撈勻啊！好中意啊嘛！俾錢加咗隻蛋，就係要俾你哋睇呢一幕啦。好靚啊！嗌咗碗豬肉味噌湯，極多料，要加錢㗎呢個。啲味噌超級多料，有洋葱，蓮藕都有，蘿蔔、豆腐，豬肉得個一塊嘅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我白蘿蔔。今日係喺東京自由行嘅最後一日啦，所以咧今日係比較暖嘅，暖咗幾日，搏一搏睇下有冇花開啦。再次嚟到呢個上野恩賜公園。其實呢棵都係嘅，係咪謝晒啊？呢棵呢係謝晒。呢棵曾經靚過㗎啦。呢棵係深色啲㗎，佢嗰種好淺色。呢棵好似叫唔知咩冬櫻啊，即係早少少開嘅櫻花咯。呢棵就唔知啦。咁我哋研究下點樣入公園啦。我估要去前面嗰條樓梯要上啊，前面呢度好多人，呢度我哋一路上去，我已經見到有好多枯枝係未開啊，冇乜期待我而家，唉，好攰啊！一朝早嚟晨運，依家大概10點半，都好多人潮。東京係好多外國人，好多嗰啲洋人，哇，好靚喎！有幾棵花喎，我見。今日原來好曬啊！我以為今日陰天冇帶頂帽出嚟，中晒伏啊！而家陣間開把士卡哇遮出嚟遮一遮太陽。尋日咧跟咗個一日團咧，個導遊話最好就係4月中嚟。4月中咧個花期係最穩定嘅，咁我依家係3月底嚟咧，個狀態就係咁啦。咁依家就係入去嗰個小徑嘅第一棵花花，好靚啊！陽光又好喎，今日哇個個都攞住啲鏡頭啊！咁呢條小徑就係咁啦。我真係有啲曬啊，但係天氣好啊，影相都靚。前面有一堆嘅白色櫻花喎，好多人野餐喎，瞓晒喺度喎。呢度咧有啲隻野餐墊㗎，全部都藍色㗎喎，係咪公園提供嘅咧？我又唔敢瞓落去喎，唔知係咪？唔知係公共有啊，定係人哋自己帶入嚟？好多花啊！影啊影啊，望住個天都好靚。可惜呢度係白色啊，我想要粉紅色嘅花花，唔知有冇呢？陣間再睇入少少開咗未？呢就係另一個角度啦，都好靚。呢度開晒，喺中間影相的話，好靚啊！沿住上野公園嘅路咧，一路行咧，我就話點解咁多人嘅咧？
原來遠少少呢，就係個動物園啦。呢個上野動物園，我諗緊好唔好去喎，好多人喎。我個行程入面冇嘅，不過我知道成個上野都好多熊貓，咁應該係好出名嘅。問下爸爸去唔去先。咁呢度又有棵粉粉地嘅櫻花。咦，博物館唔行啊！哇，望下個動物園人山人海，啲人係影緊花定係去動物園嘅呢？係喎，排隊入場啊！咦，嗰度都有花喎。咁誇張睇熊貓？呢啲咧，我哋去海洋公園睇。阿爸好忙啊！先睇多次啦。動物園嘅右手邊呢，就有好多攤檔噃。Everyone's Cafe 呢度真係香港嘅市集啦。我哋去參觀下啦，都係啲小食店嚟嘅啫，我相信。呢度買紀念品，有得食店。哦，爸爸話似工展會喎，大家覺得似唔似？炭燒啊！好正啊！呢個公園有演唱會睇喎，即係咪日日都有喎？定係咁啱喎？我想食章魚燒，而家爸爸抄緊，唔知幾錢喎？幾錢？抄緊錢，買咗盒章魚燒。快食啦，溶啊！嚇？溶啊，葉都溶啊！你食咗一粒，即係7粒咯，係咪啊？咁得意嘅單數。係喎，咁就偷食一粒啊！咁就落魚啊！都胡楚楚下，噴水啊！嚇死阿爸！個水池越嚟越大，好靚啊！都想摸下啲水啊！真係好熱啊！哎呦，哦！好勁啊！去到最勁就係咁樣㗎啦。はいどうぞ。はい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はい、はい、桜とかですからね。有爸爸中意嘅栗子，日本栗子買咗800 yen 嗰個最細盒。好熱啊！哦，好熱㗎！好熱啊！哇！陣間先啦，攤一攤先啦。有幾多粒啊？都嗰幾粒嘅啫喎，睇嚟。真係幾貴喎！搣咗一劈嘢咁喎。好難搣喎，真係。我幫你搣啦。好似好粉喎，佢幫你開咗殼㗎啦。係啊，但係我搣唔到出嚟啊！哎呀，我驚冇得食啊！呢個你啦。好，呢度就係上野動物園啦，好多遊客啦。我哋今日唔去玩啊，唔睇熊貓啦，去海洋公園睇好過啦。上野都叫開滿櫻花咧。行咗另一條小徑啊，仲多花喎。阿爸好想俾電台訪問啊，睇嚟。訪問嗰兩個爸。可能有錢收。收埋音啊！哇，好鬼勁啊！我哋喺度徘徊下，我哋晏啲就上新聞嘅，晏啲上日本新聞。啊，好靚啊！呢棵，影下先。